咁啊好少可見到我日頭出動。今日去嗰個地方就係、我發覺我釣咗咁多年魚，唔係釣咗咁多年魚嘅。咁我哋去嘅地方就係我發覺我拍咗咁耐片咧，不過有個地方咧，我係冇同大家睇過。咁我當然我以前係有去釣過嘅，咁但係就真係好耐冇去嗰度釣過啦。都我諗都有10幾年冇行過去釣，係啦。我14年開始拍片，拍咁耐都未試過有條片走過入去。咁啊，今日終於攞支長竿出嚟，就同大家喺度分享下。其實呢支唔夠長嘅，最好有支6米以上嘅竿啦。我屋企係有嘅，但係因為之前執屋啊，咁就有啲竿收埋咗喺屋企嘅深處，我就未揾到嗰支出嚟。我記得我對上一次入去入邊釣咧，就係攞支6.3米嘅前打竿嘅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嗰度要前打嘅。我哋轉頭再同大家睇下我去邊。咁啊，都唔係呢度喎，呢棟就係 ICAC， 呢個就係東岸板道嘅其中一個入口。我而家喺嘉華嘅隔離。咁啊，過埋條馬路啊，大家就知啦。我係咪去消防局咧？消防局其實都可以考慮嘅，但我今日都唔係去消防局喎。消防局都唔使用到呢支。咁啊，又講少少歷史俾大家聽啦。喺呢一棟 ICAC 咧起之前咧，呢度係一塊都唔可以叫空地，係一個中型嘅足球場嚟嘅。咁你當同維園嗰啲差唔多大啦。我少年嘅時候咧，都喺呢度留低好多足跡嘅。你諗下呢個範圍有幾大？呢棟嘢成棟嘅範圍就係嗰個足球場啦。咁啊，我曾經都喺呢個足球場入邊經歷過好多高光嘅時刻。例如咧，咁已係超過20年啦，當然20幾年以前咧，我仲係僆仔嘅時候咧，就喺呢度邊踢波啦。我係親眼見過有一個人，我真係真心佩服佢，我覺得佢好勁。咁20幾年前嘅石屎場啊，梗係冇而家咁靚啦。不過呢度當年都唔係差，就水泥地咯，就唔係嗰啲溶溶爛爛，你一撲低就爆光嗰啲地嚟嘅。個地都靚嘅，就水泥面嘅地啦，灰色嗰類啦。咁我見過嗰個人咧，係居然可以喺石屎地倒掛，仲要入波嘅，而且仲唔係一次，係2次。咁所以你話咧，咁嗰人真係好好波嘅喎，又好腳法，射波又準，仲倒掛添，真係型到痹啊！咁你話香港係咪冇踢波好嘅人咧？其實唔係嘅，不過佢哋未必會喺踢波嘅呢個業界裏邊發展啊。哇！喺呢度我呢度生幾棵樹喺出邊添咯喎，已經。我以前都冇呢幾棵樹。咁啊啲欄好似係有重新整理過啦。呢啲會唔會係紅樹嗰啲一撇撇嗰啲嚟嘅？又似咗科嘢。咁點解要攞長竿出嚟咧？其實咧，有人嚟釣過就知啦。其實你呢度望落去好鬼淺水嘅，就咁腳邊呢度咧，水退到底嘅時候，你見到一嚿嚿大石嘅。我諗嗰度得2-3尺水嘅啫。但係去到出少少個位咧，其實有一級嘅。咁出邊即係呢度係大嘅石堆啦，平面嘅。出邊都仲有一行，你當有2行大石啦，呢度一行，呢度一行啦。咁再出邊咧就有一級嘅沙地嚟嘅，出邊係。咁喺呢度係會有沙鑽釣嘅，我係喺呢度釣過沙鑽嘅。咁就臘咯、黃腳仔咯嗰啲會有啦。咁其實我想早啲出嚟嘅，但係真係好熱啊，30幾度啊下晝。
一路水退到落尾聲㗎啦，而家已經嗱，你睇都見到等腳咁滯啦。咁就把握少少留尾嘅時間啊，嗱聲開乾啦。可以係老烏喺度喎，唔係一條喎，一群喎係喺個腳底氹氹轉啦。不過佢有一條就打側咗，所以成日見到一條嘅。其實嗰度我眼睇係5、6條嚟嘅。嗱，開始見到啲紋啦。嗱，其實見到腳底有啲石喺度嘅，去到嗰度咯啲石。咁啊，而家個重量就 fit 到臂啦。咁你口理啊肯落底啦，咁但係就佢又一路跟住流漂喎。咁你就可以喺前面呢一橛位置不停咁掃啦。係有啲魚毛呢個位。對唔住，我錯，我唔應該搞你嘅。唉，呢啲時候有2把解勾鉗就係有用，雖然呢把唔係解勾鉗。我唔應該搞你嘅老虎。有條周不時喺烏頭游過喎，接近1斤咯。咁入嚟條烏頭度喎，感覺個底啲大石咧冇以前咁密，疏咗。唔知係咪關之前打過幾次10號風球事嘅？以前啲石係一嚿逼埋一嚿啊，啲石裝一條罅仔嘅啫，而家啲石散開咗。中嘢。火點 ，OK， 呢條火點 OK。咁啊好啦，咁啊有條魚釣下我唔係白嚟啦。咁今日因為有啲位我去過啊，咁啊帶大家去邊度試下有冇魚釣先。咁啊去到打龜嘅，咁嗰啲片嘅唔會出現啦。咁呢次我真係開咗 channel 之後第一次入嚟嘅，就都叫有條火點，即係都叫有魚。中魚啊！嗱聲行出嚟先啦，如果唔係戒裝底啊，標得下喎。我估火點，因為呢排大熱。係啦，果然係啦。有冇人左右冇上嚟？咁啊大條啲喎，呢條大條過頭先嗰邊嗰條喎。大咩？你有興趣啊？好好奇喎！你好嘛？你叫咩名啊？思思。咬你㗎！咬你㗎！冇有個魚鈎喺度啊！冇啊！咬你㗎！得㗎！咬你㗎！你好得意啊！你個樣好懵啊！女仔啊？係啊，女仔嚟嘅。幾多歲啊？1歲零2個月。所以佢好中意玩嘅，但係而家晚晚出嚟都係坐過幾兩個鐘頭。出嚟量下好嘅。好，呢邊先啱。
啦。都係火點，冇辦法，夏天就係咁噶啦。好。好，再見。哇！呢條似樣啦，呢條都係火點但係。哇！呢條火點咪勁喎，呢條火點，唔通呢條係火槽嚟嘅？呢條大條啦，呢條咁啊，臨尾撈條大條啲嘅。呢條就食得 size 嚟嘅呢條值得放上個冰箱上面影張相啦。雖然未至於要出 Jack， 不過都係交足功課嘅。乜得你咁硬嘅你口？蒸瓜，相信啊大條啊！呢條都大過手板啊！咁啊難得插翻啲長杆出嚟，梗係試下呢邊啦。做下好事啦！臨走之前睇下勾唔勾到呢個垃圾上嚟先。即係咁大件垃圾去到我腳邊，如果我係無動於衷嘅話咧，我係有啲過唔到自己個關。即係唔係因為我拍片要扮下好人咁先去做呢啲嘢嘅，其實我以前都會咁做嘅。我反而近年少咗添，我人係變差咗其實。仆街好撚重啊！仆街激藤壺添。掂啦！呢次掂啦，喺個尾度兜，咁啊放晒啲水啦。
有條魚入邊添喎，唔係有隻蟹喺入邊添喎。咁你多謝我啦。仲有隻大啲嘅添。咁捉蟹幾簡單喎，掉個袋落海就得啦。唔使多謝我嘅，望住我佢喺下邊。咁蟹仔希望你有落地生根啦，呢個袋都唔知邊度飄過嚟嘅，簡體字。海水晶，咩海水晶啊？模擬海水，哦，呢包海鹽嚟嘅。我走啦。咁個袋原本係嗰邊飄過嚟嘅，飄，咁啊跟住啲樓行，跟住啊去咗嗰度呢個避流位，開頭去咗嗰度，跟住慢慢就飄過嚟呢度。咁好啦，既然手去到嘅地方，就不理上嚟啦。唉，好，禮成。